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唔使我多介紹，都知道我今晚想同大家分享啲咩菜式啦啩？最簡單，乜嘢啊？萵筍炒豆豉鯪魚，哇，好鬼貴！而家已經係呢個係227 gram 嘅，咁就係標準嘅一罐。而家有啲細嘅咧就平啲嘅，10幾蚊。咁咧就呢個今晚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萵筍炒呢個豆豉鯪魚啊！嗱，咁喺開始之前咧，我先警告大家先。第一，我呢啲片咧實際操作再加埋説明咧，就一定比實際嘅製作咧個時間要長少少嘅，通常都會長幾分鐘啦，咁啊如果簡單係幾分鐘咧，如果複雜少少嘅多啲嘅魔鬼細節嘅話咧，我係可能有機會會即係10分8分鐘都唔出奇嘅，會多咗出嚟嘅。咁呢個咧我就唔係，我再講一次，我唔係要拖長嚟講，而係咧我要保證大家睇完我影片之後係100%可以複製到出嚟嘅。我唔係話想即係求鬼其啦！你睇完我影片之後，你做到就做到，唔做到唔關我事。但係如果大家跟住我嘅方法做，我係有責任去保證大家一定可以100% 複製到出嚟嘅。咁而事實上咧，有好多用心嘅觀眾咧，係 feedback 翻嚟咧，係真係可以100% 複製，而且仲係好好味，甚至乎比呢個係酒樓更加好味嘅。咁所以我奉勸大家一句，未開始之前奉勸大家一句就係，如果你真係有心想煮好嘢食嘅話，麻煩大家真係睇晒佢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即係呼籲啦嚇。咁嗱，大家我知道咧有啲觀眾咧即係已經睇咗我好耐㗎啦，咁亦都知道我好用心去拍每一條片嘅，咁亦都好用心去講解每一個細節嘅。咁啊有啲觀眾咧就覺得哇，你無償咁樣覺得好唔好意思啊？覺得咧其他即係有啲嘅言論即係好唔好啊咁樣。咁嗱我想大家放心嘅一樣嘢咧就係我既然拍得片嘅，我阿媽咧就教我一句説話叫做咩咧？既然我係借咗錢俾人咧，我付出咗咧，我就唔求回報嘅。咁如果大家心痛或者係覺得應該要支持下我嘅，咁啊睇晒成條片之餘咧，亦都睇晒啲廣告咧，我自然會有利益㗎啦。咁呢個咧就唔需要係即係特別擔心我嘅。咁我亦都唔係話靠呢個揾食。咁如果你話喂，如果我有多咗嘅收入嘅話，或者係多咗嘅利益嘅話，咁自必然好啦。冇，我亦都好開心，因為點解啊？我喺半年之前，我曾經特登咧就寫過文章，亦都即係喺回覆裏邊啦，亦都喺影片裏邊簡介過我嘅背景嘅。咁其實我拍片，除咗係同大家分享煮食嘅心得之外咧，其實更加主要嘅，亦都可以咁講係一種自我治療咧，就係我想透過熒光幕咧，同大家去訴說我嘅心事，因為我係一個長期病患者嘅一個照顧者。咁我唔知道大家有冇去過老人院參觀，咁佢哋咧係要每一次做咧係要幾個人去幫一個老人家去翻身啦，去即係餵飯食啦，去呢個係沖涼啦、清潔啦各樣啦，幾個人一齊做。我係一個人照顧我老婆，我老婆咧就已經係唔能夠講嘢，亦都唔能夠自由活動。佢一日咧基本上佢淨係攤喺張床嗰度嘅啫。咁所以咧我嘅照顧嗰個壓力係都幾大下嘅。咁我係透過拍片同大家訴心聲，同大家去分享我一啲除咗煮食之外，仲有一啲做人嘅道理啦。咁所以咧呢個係我自我治療嘅一部分。呢個喺心理學上面咧，精神病學上面咧有名堂嘅喎。呢個咧就係分散注意力。我叫佢做轉移大法。咁就透過我同大家嘅分享，透過我同大家嘅説話咧，就可以令到我調節我即係一啲唔好嘅心情。咁我希望大家要明白呢樣嘢。咁
喂，我其實講真，我自己如果聽起我啲身世咧，好多朋友都覺得好傳奇㗎，由冇到有，由有變到冇嚇。咁啊，細個4個月零10日就親生老豆就瓜咗啦。咁啊，咩原因就唔講啦。啊，呢度亦都唔方便講，費事引起不必要嘅誤會啊。咁但係我細個係自己一個人過嘅，咁所以咧，我係養成咗我好獨立、好堅忍嘅性格。亦都好有耐心嘅性格，而呢個好有耐心嘅性格，亦都係擺咗喺拍片同大家介紹下呢個煮食嘅技巧嗰方面。咁大家唔好介意，即係嗱，我知道咧，我呢啲咁嘅形式咧，就實有人中意，有人唔中意㗎啦。但係我自己秉持一個原則咧，就係我都會睇人哋嘅片㗎嘛，即係以前啊，咁而家都會睇嘅。咁啊，睇下有啲咩最新嘅 trend 啦，有啲乜嘢最新嘅流行嘅嘢啦，咁呢啲保持同世界接觸啊嘛，係咪啊？人要不斷進步。咁但係咧，哪怕我不同意對方嘅一啲言論，一啲表現嘅手法，但我絕對秉持一個原則，就係我唔會出聲。點解咧？因為我會覺得對方無論佢做過啲乜嘢事，佢都係一種勞動。一個人努力去生存，一個人努力地去做好自己做緊嘅事，無論嗰個形式得唔得到其他人嘅認同，我覺得都應該值得尊重嘅。除非我認識佢，咁我善意提醒下啦，喂，呢度可以做好少少喎。言語上我會好有禮貌，言語上我盡量唔會刺激佢。但係會提點佢，喂，呢度可唔可以做得更加好呢？我就唔會咧，就學似有啲人咁樣開口埋口，第一句就得埋嚟。喂，你哪怕你真係好有善意都好，你即係點講呢？我覺得語言係一種好高深嘅學問，尤其是係講緊中文咁呢，我會覺得，喂，如果你真係覺得想睇落去嘅，或者你真係想為我好嘅，可以好禮貌少少啊，唔需要一句得埋嚟。譬如話，唔好講咁多廢話啦。譬如話，你唔好咁吟沉啦。喂，跟住落嚟，無論你有幾咁好嘅建議呢，我會覺得你心態上已經係喺度刺激緊我。你心態上至低限度，你唔識得尊重人咯。咁所以呢，我希望大家明白，即係當然我呢就唔係，我成日都講啊，我唔係萬能，我只係做一啲我認為啱嘅事，我只會做一啲我認為對嘅事，我只會做一啲我認為適合嘅行為。OK， 得唔得？咁啊，希望大家唔好介意我開場白咁長啊！我相信呢，又有觀眾想講，即係有啲啦嚇。講嚟講去講咗成10分鐘都未到講嗰個主題，你有冇搞錯啊？喂，我就係咁，我講到明㗎，我唔係淨係分享煮食㗎，我分享我一啲生活嘅點滴，分享我而家嘅心態，我分享我一啲嘅思想。如果大家覺得我前面講嘅嘢唔係路嘅，唔睇就係咯，係咪啊？大家互相尊重。OK， 好嗱，咁呢，今日其實我諗咗好耐，到底好唔好即係俾大家睇我點樣切？咁我就翻炒翻，因為我以前都拍過最少2條嘅，就係呢個係萵筍炒萵筍嘅。咁我又睇到，咦，我好似冇介紹到點樣批萵筍喎，可能呢個好多人都唔識嘅喎。咁所以咧，我就嗱呢一個咧就擺埋一邊先啦。咁我而家咧就批萵筍啊。咁嗱，萵筍咧其實係咩嘅一樣嘢嚟咧？講白啲就係呢個係呢個係油麥菜嘅親戚或者表哥表妹啦嚇，咁因為點解呢？其實呢，佢就係油麥菜，呢度上面係油麥菜嚟嘅，你食都食得出㗎，係油麥菜嘅味道嘅。但係呢，我哋就唔係要食葉嘅，我哋要食咩啊？萵筍就要食佢個梗 ，OK， 佢個莖，即係唔係佢個莖啊？係係啊，莖啊，冇錯，莖。應該係莖，唔係根部啊。OK， 嗱咁咧，有人咧會唔好嘥，攞翻呢個係菜葉嚟用嘅。咁嗱，當然啦，嗱呢度咧我2條咧就買咗10幾蚊，其實萵筍咧就好平嘅，但係咧佢好重稱嘅，因為點解啊？梗啊嘛。咁大家咧去打邊爐咧就成日食嘅都係梗嘅，就唔會食到葉嘅。咁我自己本人咧嗱，唔好話我浪費啊。我覺得就如果我要食
呢啲葉咧，我就會買油麥菜。但係如果我要食呢個梗咧，要食呢個莖部咧，咁我就會買萵筍，因為兩種嘅口感係唔搭調嘅。我哋食萵筍要食咩啊？食佢爽同滑。食呢個咧油麥菜咧，佢個葉咧，我哋係要食佢嘅味。OK， 咁啊，如果要炒到佢好滑嘅話，咁我之前都有個油麥菜炒鯪魚啦、豆豉鯪魚啦，係咪？咁咧就需要即係個賣相就唔算係太好睇咯。OK， 咁啊各人有各人嘅需求啦。反正咧今日咧我就淨係用萵筍去炒嘅啫，就唔會攞埋啲葉去用嘅。我知道有人會用，但係個人要求啦，冇需要即係去話自己啱與唔啱。OK， 我唔會咁樣講嘅，因為我會覺得咧煮食嘅世界咧係八仙過海啊，各顯神通。好啦，嗱咁啊呢個咧我哋就切咗佢先啦。咁個尾就唔要啦，因為點解咧？其實萵筍咧好多時候咧，除非你買到第一水嘅咋，如果唔係咧，通常佢啲葉咧就枯嘅。即係枯萎晒嘅，咁變咗咧，其實就唔係好好食，唔係好適合攞嚟炒嘅。OK， 咁啊呢個係即係都係嗰句啦嚇，各人有各人嘅要求啦。OK， 咁同埋咧嗱，我解釋一下，咁啊有好多人咧就話話我80咧都唔對唔到焦，咁啊80咧就誇張啲，但係我的而且確咧，我係有部分係對唔到焦嘅。唔記得咗，因為點解咧？我係用相機，同埋咧就用呢個 touch mon 去對焦嘅，咁所以咧有陣時候我唔記得咗咧，變咗個主角咧就會模糊咗啦。但係咧就冇80咁多，呢個主要就係因為我唔係用手機去拍攝啊，咁啊希望大家理解啦。咁啊無啦啦就講到相機係啊，其實咧我影咗30幾年相噶啦，我由87年開始買第一部相機，嗰陣時仲係菲林相機，讀緊高中啊，中三應該係由中3、中4開始咧，我就玩相機嘅啊，咁啊玩咗好多年噶啦，咁所以咧對影像上其實我係有要求，不過可能大家唔習慣，因為咧我堅持要用相機去拍片嘅，咁相機咧因為佢個光圈問題啦，因為佢嗰個即係咩啊？即係因為佢個 format 啦，即係個格式嘅問題啦，咁所以咧佢個景深係好淺嘅。我而家已經開到 F4 噶啦，咁點解要開到 F4 咧？就係我支鏡頭嘅光圈嚟嘅。咁點解我要開到我而家用緊 ISO 咧係用到2500嘅？點解要用到咁高咧？個原因就係因為我係廚房嘅自然照明嚟嘅。OK， 咁呢啲係牽涉到攝影啦。咁啊，可能有啲人咧又覺得我悶嘅，唔緊要啦。嗱，咁咧我特登呢次咧，我就要同大家咧分享點樣刨啦。咁其實咧，呢個萵筍啊，嗱，今日我呢兩條萵筍咧，其實比較細嘅。咁我咧原則上咧就買粗啲好啲，因為點解咧？我哋要批晒嗰啲皮咧，其實最後尾咧剩翻好少嘅啫。OK， 咁但係我剩翻好少都好咧，我呢度起碼咧我都仲有10兩。OK， 咁啊。咁大家話，喂，你一家唔係有4個人食嘅咩？唔係3個人啦，我老婆食唔到。不過而家我講個好消息咧，就係我老婆同我哋一齊食飯嘅，即係我哋食乜佢就食乜。咁啊，叫做有改善啦嚇。OK， 咁啊多謝大家關心先。咁咧，咁我有其他餸噶嘛，我唔係淨係煮一樣餸噶嘛。咁我而家咧。即係有陣時候，其實咧，今日咧，我已經罷工咗3日㗎啦。咁3日之後呢，今日咧我就第一日煮飯。咁啊，通常咧我心情好咧，就會煮2、3樣餸一餐嘅。大家諗下，我過去嗰8個月啊，餐餐唔同款，你話有幾多個家庭可以做得到啊？有一個中意煮嘢食、中意食嘢嘅老豆，真係我覺得應該值得幸福嘅。咁啊，今日煮2樣餸啦咁啊，除咗係萵筍之外咧，咁啊，大家要留意下我批啊，呢啲咧節位有啲白色嘅，大家睇唔睇到？咁咧，我盡量咧就批咗佢，批晒呢啲白色嘅節位啊，批晒啲白色嘅根咧，咁咧最後尾我哋食萵筍係食咩啊？好多人中意食萵筍就係中意食佢嘅滑啊嘛。OK。咁咧大家真係
嚟到呢度，如果仲睇嘅話咧，就千祈唔好眨眼，即係唔好跳住嚟睇，因為咧我好多嘅小細節我都會係同大家分享嘅，同埋咧用把口講出嚟嘅。有陣時候大家睇唔明白嘅嘢，我都會講嘅。咁啊，我炒萵筍好正㗎，我自認啦，炒得甚至乎比餐廳仲要好咯。咁啊〜主要就係由呢個批皮開始，咁啊要選擇啦。嗱，呢啲咧最後尾咧就唔好咁狠心喎。呢啲位咧就好亂嘅。OK， 求其少少着兩批咗就得啦。反而係頭呢度咧，大家就即係要批得佢重手啲咯。因為點解啊？大家睇到嘅佢啲白筋咧，你食落去咧就會起渣嘅。咁我咧，無論我炒到嗰個即係萵筍咧有幾咁，即係爽又好，或者係好腍都好，我都係基本上一個原則嘅，就係一定唔起渣嘅。呢個就係我炒萵筍、整萵筍嘅原則。OK， 嗱，咁我俾大家睇下啦。我刨完之後，嗱，大家睇下嚇。OK， 基本上嗰啲白色嘅唔見晒嘅。咁佢每一盒咧，嗱，呢啲白色嘅係咩嚟嘅咧？就係嗰啲菜葉啊、菜盒嘅嗰個根，即係嗰個連住個莖部嘅嗰個痕跡嚟嘅。咁盡量啦嚇，呢啲白色嘅就批多少少啦。嗱，咁咧呢個咧到其時等陣間咧就會整出嚟咧就好滑噶啦。OK，嗱，咁啊唔好介意呢度咧。其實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咧，成道餸啊，無論你做咩餸都好，前期功夫咧係做得好耐嘅。大概咧如果係100%你個時間去做一個道餸嘅話咧，差唔多有80至90%咧，其實你係喺度做緊前期功夫嘅，係咪啊？咁啊，我哋炒餸就不在話下啦。咁有好多朋友咧就話：喂，你咁長時間有冇搞錯啊？我冇時間睇啊。咁 OK，no problem。But 咧，即係我拍晒出嚟，你就有選擇權啊嘛。如果即係咁講，如果我淨係用我嘅喜好，覺得呢樣嘢重要，嗰樣嘢唔重要，重要嘅就俾你睇，唔重要嘅就唔俾你睇。但係可能我嘅認知有問題咧。係咪啊？我可以決定錯啊嘛！喂，點解大家唔係好明白？點解大家咁中意將個選擇權擺喺人哋嘅手嘅咧，而唔係自己去選擇嘅咧？係咪啊？好啦，咁我嘅觀眾就唔係淨係得一種類噶嘛。嗱，咁我嘅觀眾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即係年歲分佈咧，就16歲至到係80歲都有。咁咧，其中咧50歲嘅咧個比例係最多，即係同我差唔多年紀嘅就最多。因為點解？我長氣啊嘛，嚇。咁啊，自然同年齡嘅人咧就有啲共鳴啦，即係有咁上下生活資歷嘅咧，就自然會認同我講嘅嘢啦，更加想聽我講嘅嘢啦。咁所以咧呢個比例係最高嘅，但係咧亦都有好多新手。咁啊，曾經有一個觀眾咧，嗱，咁我一路講，大家一路睇個畫面啦 ，OK， 好嘛？嚇！嗱，咁我先又唔記得對焦啦，於是乎個主角又蒙咗啦。OK， 咁咧就曾經有一個觀眾咧，佢就 feedback 翻嚟俾我聽，佢話：我係人哋嘅新抱嚟嘅，即係我當佢20零30歲啦。OK， 咁啊結婚嘅年紀，咁佢話咧佢係煮食嘅新手嚟嘅，咁佢都想咧就即係學煮餸咧，就煮俾佢哋一家人食嚇，咁啊希望咧可以學到嘢，咁啊喺我身上咧就真係學到好多嘢嚇，即係我唔係話淨係好嘅嘢就講，唔好嘅嘢就唔講。嗱，有啲咧呢啲即係呢啲咧嗰啲葉啊，嗰啲根即係嗰連接位咧就好硬嘅，咁啊我呢把咧係嗰啲陶瓷嘅膠刀嚟嘅，咁我比較中意用呢隻，點解咧？嗱。其實呢一隻咧，我話俾你聽，呢一隻我樣嘢都用咗10幾年嘅，呢一隻都有10幾年。我點解中意用佢咧？因為呢隻陶瓷佢半膠半陶瓷咧，佢呢個位咧係軟嘅，咁變咗我刨薯仔啊刨嘢嘅時候，一壓落去咧，佢就可以貼住嗰個，即係貼住嗰個嗰啲蔬菜嘅邊緣，咁我就會刨得好啲。咁但係佢有個唔好處，唔夠力。即係唔係同嗰啲不鏽鋼嗰啲薯仔刀比咧，佢係唔夠力嘅。OK， 嗱咁啊，大家睇下嗱，我唔係拖慢嚟講噶，我唔係特登要講長噶，我希望大家明白
唔好以己度人，即係你覺得自己市儈，你就會認為人哋市儈，你奸狡，人哋就係奸狡，唔係咁樣嘅嚇。每個人做事都有佢嘅目的，而每個人做事呢，只會係應該要向自己負責任，而唔需要向其他人負責任。大家話係咪啊？喂，我又唔係打工，你又唔係出糧俾我做咩要向你負責？係咪啊？我先頭用好長嘅時間去做一個 introduction， 介紹自己嚇，即係講清楚啲啦。喂，我嘅生活背景就係咁樣，我嘅目的就係咁樣，係咪？我指照你做，你幫我照顧我老婆啊？係咪？我依照你嘅方式去做，然之後就可以解開我嘅心結啦？係咪啊？大家話係咪啊？即係各人有各人嘅生活方式，各人有各人嘅表達方式，但係我唔係好明咯。嗱，咁我一邊講，大家一邊睇住啦，我點樣做啦嚇？即係我唔係好明點解咁多人咧去強迫人哋去同化自己咯？喂，呢個世界咁多選擇，係咪啊？你唔啱睇咪行開咯？何需要一定要係要對方去同你自己係同一樣嘢咧？嚇，10隻手指有長短，一樣米養百樣人，大家話係咪啊？嗱，我一路做一路講，呢啲係咪人生？即係我嘅自己嘅人生觀係咪啊？嗱，好啦，批完咯喎，嗱呢度哇嚇，足批咗成斤嘢出嚟 ，OK， 好啦，嗱咁咧，大家見到啦，咁我就批完啦。咁大家要記住咯喎，嗰啲白色嗰啲根咧，同埋尤其是係呢啲白色一點點呢啲咧，其實就係咩嘢嚟嘅咧？即係特別深，即係特別多白色嗰啲，就係嗰啲葉嗰啲連接位，咁啊唔啱嘅，即係唔好食嘅。咁所以咧，就我哋要用力啲啦。OK， 嗱咁啊呢個餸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嗱咁啊大概啦，每個寸半位啦，咁呢啲係幼啲嘅，冇計啊！即係每一段啦，先切咗佢寸半嘅長度啦。OK， 好，跟住然之後咧，嗱，好習慣啦，大家睇唔睇到？我係每一次咧，我都會係刮一刮個砧板嘅。咁大家可能會話：喂，我又成日都刮咗啲砧板屎落嗰個盤嗰度，其實冇乜嘢嘅。嗰啲盤咧，你一沖水咧就沖乾淨，同埋咧呢啲砧板屎其實就觀感上唔好，但係咧其實食上去咧就冇乜所謂嘅。你一沖佢就會甩㗎啦。OK， 唔係叫你食啊，而係簡單沖洗就已經會甩㗎啦。嗱咁咧，嗱。呢個大概啦，咁因為佢幼啊，咁我冇辦法啦，咁所以咧我就就咁切啦嚇。如果佢粗嘅話咧，就好似切蘿蔔咁切啦。OK， 咁其實而家咧我都係切蘿蔔咁切嘅。咁點解要咁切而唔係好似切芥蘭頭咁樣切咧？個原因咧，咁樣咧，佢嗰個炒出嚟嗰個效果咧係最好嘅。OK， 即係我嘅意思就係咧，每一樣食材啊，都有佢唔一樣嘅切法去遷就你要炒嘅嘢。OK， 炒嘅材料個組合，大家明唔明白？嗱，咁咧大概咧，我哋切呢個萵筍咧就係咁切啦。嗱，咁啊通常咧呢啲位咧有啲咧會係爆開嘅。咁點解佢會爆開咧？就係佢甜嗰頭嚇。咁其實冇乜所謂嘅。嗱，通常咧呢啲咁嘅好似蘿蔔啊、萵筍啊呢啲咧，通常咧佢爆開咧，咁就同花心就唔一樣嘅喎嚇。花心係呢一件事喎嚇。咁咧佢爆開就一件事喎。通常爆開嘅話咧，就係因為佢好甜，即係話個樣就唔靚，但係食落去咧就好正。OK， 廢話講完啦，準備完啦。咁等陣間一開鑊幾分鐘就搞掂嘅。OK， 好冇？咁啊等陣間開鑊再見啦。嗱，好啦，大家咁啊先頭發咗好耐噏風啊，咁亦都同大家介紹咗點樣去即係切嗰啲萵筍啦，起嗰啲萵筍。嗱，而家咧我哋咧就蒸一蒸嗰個
蒸一蒸個罐頭先。咁點解要蒸一蒸佢咧？因為等陣間咧，我為咗要保持嗰個萵筍嘅鑊氣啊，咁所以咧我就唔係用呢個係豆豉鯪魚去起鑊嘅，而係炒到咁上下先加佢落去。OK 嚇，咁嗱呢度就唔再嘥大家時間啦。咁等陣間咧起鑊要炒嗰陣時候咧，我先至再開機同大家分享啊！我而家呢一 shot 咧，主要就提醒大家先蒸一蒸佢先啫。OK。嗱好啦，咁咧而家咧就已經係蒸咗佢3分鐘啦，基本上2-3分鐘就可以 OK 噶啦。咁我繼續嗱，點解我要蒸咗佢先咧？係有原因嘅，因為我要利用翻嗰啲水啊。咁利用翻啲水，我嚟做咩咧？我諗大家都會係估到噶啦，嚇。咁就係我嚟同嗰個萵筍飛水啦。咁放味先啦。1羹鹽1羹糖啦，嚇，跟住然之後1羹雞粉啦。咁睇開我嘅都知㗎啦，呢個咧就係我令到嗰啲即係令到咧嗰個蔬菜啊長綠嘅原因啊。跟住然之後咧就放少少油啦。嗱，我啲油咧就有色嘅，點解咧？因為啲蝦油嚟嘅。OK， 好，跟住然之後。將呢個萵筍放落去啦。嗱，咁咧，其實我哋食萵筍咧，最主要就係要食佢嘅滑啊同爽啊。咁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我哋要注意飛水嘅時候咧，就唔好令到啲萵筍咧就太過腍啊！如果唔係咧，最後尾就只能夠食到滑，但係咧就食唔到呢個爽脆嘅效果。OK。嗱，咁我再解釋一下啦。咁新嚟嘅朋友仔就可能唔知嘅。喂，上味除咗係可以令到佢常綠之外咧，仲有個效用嘅係乜嘢咧？就係可以令到佢提早上味。等陣間我哋調味嘅時候咧，就唔需要太重手噶啦。嗱，咁樣點樣去判斷呢個係萵筍得咧？就係佢大凡蔬菜都係噶啦，佢一出現呢個轉色，跟住然之後咧半透明嘅狀態，咁基本上咧佢就可以係拎得起噶啦，就唔需要滾嘅。咁喺上一段咧，我炒椰菜嘅時候，我已經解釋咗嗰個叫斷青。嗱，呢個職業廚房成日會即係師傅教徒弟一定會用嘅一個詞語，但係咧好多人嘅理解係有錯誤嘅。斷青同埋你能唔能夠保持爽口，你會唔會過熟會唔會剛剛好熟，係冇絕對嘅關係。好多時候咧，你一聽到斷青，哎呀未得啊未得啊，越整越耐咧，就結果咧就越腍啦。OK， 嗱而家先頭仲爭少少啊，而家咧就基本上全部都 OK 啦。嗱，咁我而家閂細個火先啦，跟住然之後咧，我會過冷河啊，單人操機我就唔俾大家睇啦。OK。嗱，先頭咧，嗰啲萵筍咧落去嘅時候，反而係黃黃地嘅喎。但係咧，啲萵筍咧，我哋只要咧係一令到佢夠熟嘅話咧，即係飛水嘅時候夠熟嘅話咧，佢就會變成好青好綠嘅。呢個就係萵筍嘅特色。咁好多時候咧，就唔係話我哋即係做咩後期啊，令到呢個萵筍咧就我俾大家睇下。先頭大家睇到啦，我拎埋嚟嘅時候係咪好黃㗎？嗱，而家反而焯完之後變咗好綠，呢個萵筍嘅特色嚟嘅。OK， 好嗱，而家咧我就燒緊鑊啦。咁嗱。我一如以往啦，我就一刀不剪啊！咁俾大家睇下，而家燒鑊咁一樣係要背嗰個口訣嘅。無論你要煎魚煎得佢唔破皮，煎得靚，煎嘢唔黐底，走油唔黐底，還是係你炒菜咧要有嗰個鑊氣。我哋家廚一定要背嗰個口訣嘅係乜嘢啊？再嚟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
跟住然之後炒嘅就繼續大火啦。如果係煎嘅話，就收翻細火，跟住降一降溫先放嘢落去煎，咁就唔會黐底噶啦。走油就繼續大火啦，一樣嚇。咁而家咧開始出煙咯喎。咁呢個時候咧，我就落啲油先。嗱，一樣啦，我落嘅係舊油啊，2茶匙到。咁大家會話：哇！呢度你嗰啲豆豉鯪魚都有油㗎，你落咁多油作鬼啊？梗唔係啦！嗰啲豆豉鯪魚我點解要蒸咗佢先啊？因為我唔要嗰啲油啊嘛。OK， 好唔好？嗱，好啦，呢個時候咧夠紅咯喎，跟住我哋就將啲蒜頭、蒜蓉就掟咗落去先啦，先爆一爆鑊先。好，跟住然之後。哇！睇下嗰啲煙就已經知道佢夠晒鑊氣啦。好啦，嗱呢個時候炒一炒之後咧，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開始調味啦。咁因為本身咧豆豉鯪魚有鹹味嘅所以咧我哋唔可以等豆豉鯪魚落咗去之後先至調味。咁大概呢度咧半羹鹽得㗎啦。跟住糖咧又係半羹到啦。糖可以落多少少都唔怕。跟住少少嘅雞粉啦，好跟住然之後，讓你炒勻佢。呢個時候咧，我哋想炒萵筍炒得好食咧，呢個時候我哋就要讚酒嘅，記住啊！你讚完酒之後咁樣咧，基本上一個蒜蓉炒萵筍就完成啦。咁之前咧我咪發表過一條影片嘅呢個蒜蓉炒萵筍就係咁樣炒啦。咁但係而家係炒豆豉鯪魚啊嘛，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呢個佢好多油嘅，咁我哋就唔要嗰啲油啊，跟住扼爛嗰啲豆豉鯪魚，好咁樣炒兩炒，咁差唔多得㗎啦。跟住最後尾咧，我哋就將呢個葱倒啦，我最中意㗎啦，落多啲咁放埋落去。哇！咁好香嘅豆豉鯪魚又好香嘅呢個熄得火，好香嘅萵筍，咁完成啦。嗱，呢個餸其實就好簡單嘅 ，OK？ 等一等我攞碟，哎呀！唔好熄機字我仲有呢個重點嘅説明啊。咁呢個咧。就係地方細冇辦法，所以我冇辦法去預先即係冇辦法去預先咧，就係擺定啲用具啊。咁有陣時候咧，我啲用具咧又擺到周圍都係，即刻用嗰啲我會擺喺度就手嘅地方咯。OK， 好啦，嗱咁咧，其實呢一道餸咧就結合咗咧萵筍咧。佢嗰個爽脆同埋滑溜嗰個口感，同時間咧就可以係連埋咧呢個係即係連埋呢個可口嘅豆豉鯪魚，突然間語窒添，嗱咁咧先頭咧，大家會見到，哇！你話呢度會唔會多咗油少少啊？係啊，呢個咧係要即係夠油水咧先好食嘅。咁但係同時間咧，大家都睇到嘅，我係咪好少嗱？而家呢啲咧係嗰啲汁嚟㗎嚇，咁其實咧就唔屬於嗰啲油嘅，因為萵筍咧你要炒得佢好食咧，油水係要必然會係需要係好足夠嘅啦。咁你睇下家廚係咁上下㗎啦，呢嘢跌到周圍都係因為我用夾又唔係咁方便啊我擺一擺碟先。
嗱，想咧即係想咧呢一道餸咧好食嘅話咧，大家要注意一下幾個重點嚇。咁啊，擺一擺抹一抹，我再同大家去分享。好啦，嗱咁咧，大家睇下。呢度剩翻低好多油嗱，而家即係睇唔到啦。呢度足足咧有成4-5湯匙嘅油喺度嘅。咁呢個咧就係罐頭豆豉鯪魚嘅特色嚟嘅。OK，咁咧我為咗要係即係盡量走咗呢啲油唔要咧，咁所以咧我就要蒸一蒸佢先。咁蒸一蒸佢之後咧，點解要蒸一蒸佢咧？因為嗱，大家睇到嘅先頭我咪炒嗰個過程係咪好短促啊？係咪啊？咁其實如果我唔蒸熱佢先咧，翻熱咗佢先咧，然之後攞落去炒嘅話咧，咁變咗咧就好容易咧，你係未炒夠身嘅，咁變咗又唔好食喎，係咪啊？好嗱，呢個係第一啦。咁第二咧，我成日都講嘅，我哋家廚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乜嘢啊時間管理嘅訓練嚟嘅。OK，咁所以咧，大家會見到我係先蒸咗嗰罐豆豉鯪魚啦，然之後利用嗰個熱咗嘅水，我再調味去灼呢個係同呢個萵筍去飛水。OK， 嗱咁啊飛水咧佢上味，咁我已經講過好多次㗎啦。咁我為咗新嚟嘅朋友仔咧，我都再講一次，我預先呢個係落味落嗰啲水嗰度加埋油咧，有2個目的。第一個目的咧就可以令到嗰啲蔬菜永遠都常綠嘅。大家可以睇下我而家有成200幾條片，好多咧係炒蔬菜，基本上都係全部常綠嘅。OK， 咁呢個咧就係我飛水嘅時候預先提早落味嘅一個重要嘅原因。咁啊糖可以減少呢個係葉綠素嘅流失啦。雞粉咧嗰個裏邊有酵素嘅，咁啊變咗咧就可以保留翻佢嗰個即係可以令到佢咧就翠綠一啲啦。咁啊鹽咧就愛嚟上味啦。OK， 嗱呢個係至關重要嘅，炒親菜都係㗎啦，你飛親水一定係咁樣落㗎啦，大家要記住啊。咁啊至於炒咧就好簡單嘅啫，記住嗰個口訣點樣啊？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炒菜嘅話就開始落佐料爆炒，如果係煎嘅話就收細火，等佢降一降溫，再放料落去煎。咁如果係走油嘅話，直接掟嘢落去走油就得㗎啦。OK， 咁啊煎同埋走油咧就另一個範疇，今晚我就唔長氣啦。OK， 咁啊記住啊，嗱呢個咧我話俾大家聽咧係好野味，係可以拍得住酒樓出品嘅一個食味嚟嘅。咁啊跟住我呢個程序去做就一定冇錯嘅。OK， 嗱我唔係第一次食㗎，咁反正唔偷食啦，雖然好想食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個菜式啦咁啊唔阻大家啦，我去食飯啦，真係，拜拜。